Hello，大家好。咁我哋今次咧就入嚟呢一間茶室睇一睇，到嚟咧就比較開揚嘅。咁呢個直角位咧都係木地窗啦，採光效果係非常之好嘅。呢度有一個2米落嘅大型茶台，咁可以容納到好多朋友過嚟呢度傾下偈啊、飲下茶嘅。呢度都會放埋一啲薄壺櫃啦，放下茶葉啦、酒之類啲嘢。咁成個感覺咧都係以一個中式現代風作為一個設計。咁第三嘅部分就帶大家嚟睇一睇我哋嘅做嘅 KTV 案例。咁入到嚟嘅話咧，就係大家睇到啦，就係一啲好有氛圍嘅感覺啦。我哋做咗一個 L 字形嘅副牆板，咁都搭配埋一啲滲光燈帶，咁令到成個氛圍咧就好有 KTV 嘅感覺。同埋做咗一啲跳式嘅卡座啦，就係都滿足到好多朋友過嚟一齊唱下歌嘅。咁呢度咧，我哋都配備埋成套嘅一個 KTV 嘅一個音響啦，同埋成個系統嘅，都係我哋萬年設計嘅一個案例嚟嘅。咁大家如果想做 KTV，歡迎聯繫我萬年設計阿俊。